係啦，嗱就我同佢哋兩個其實唔係幾熟㗎咋，咁但係咧就好老友，係咪咁講？唔熟但好即老友。係啦，唔熟但係好老友，即係揼都揼過佢2次啦。你 anyway，唔好講得咁親密啊，太太望住。阿超哥都太太望住。唔係就係咁樣先要講清楚，就係咁樣先要講清楚。嗱，我咧就有 job notes 嘅，唔知你哋有冇 job notes？咁咧就我就 recall 翻咧阿超哥講嘅嘢啦。咁我有幾樣嘢比較係對我嚟講印象比較深刻嘅，即係講得固然精彩啦。咁但係即係我對我嚟講比較 impact 大嘅咧，就係佢講到 trust 信任呢樣嘢啦。即係我諗我哋咧即係一齊做嘢咧，即係好緊要啦呢個信任嚇。咁啊去反對啦，反對得啱嘅，好多嘢都係嘛，即係咁啊。但係要反對得嚟合時喎。咁當然啦，我哋唔會忘記超哥講嘅保育啦，即係無論去到雀仔啊，到即係人啊啲咁樣。咁同埋咧要發動啲啱嘅人去做啦，佢就得個講字啦，係咪？咁即係要忘記失敗，記住教訓。咁啊，呢個就係我嘅 take away 咁樣啦。咁至於阿 KS 咧，咁當然就太多嘢啦，即係我只可以即係 drop down 幾樣嘢啦。咁就係我覺得佢用阿 KK 個比喻好好啦，即係傳統嘅汽車就比較咧就係新能源嘅汽車，就講咧即係我哋即係環保呢個概念啊，其實係。咁同埋咧就要合大家嘅智慧。咁如果唔係咧，我哋搞唔掂呢個即係氣候變化呢個實在即係你話 zero 即係 carbon 係好難嘅真係。咁啊當然啦，4格人生啦，你記得啦嚇。咁我哋咧唔單止，我哋而家就喺城市化嘅生活裏邊啦。咁我哋都要關注鄉郊啦。其實咧，即係點解我會捧場咧？其實咧我都會向往呢個即係復鄉，即係保存翻呢個即係鄉村呢個文化嚇。咁樣咧就嗱，記住啦，2050年點啊？碳中和。2050年前要做到，就 ABC 咁樣啦嚇，ABC 又 ABC 咁樣啦。OK， 好啦，咁而家咧就 open to the floor 啦，即係睇下大家有啲咩嘢想回應下啦。我呢邊叫邊個想有啲回應啊，或者係啲建議啊咁樣啊？問下超哥，自問都得。好，超應該得個講字啊！我都可唔可以你講下？你已經講到嗰個鄉郊基金主席家園。大浪西灣喺2011年就好出名嘅，當時咧就有個商人就買咗大浪西灣上村嗰條村，咁喺度搞啲工程，就好多人去現場反對。咁全港第一次咧，就互聯網上邊幾日之內咧有5-6萬個 like 咧就反對。咁當時咧，我同一位吳祖藍博士咧就諗，咁點樣令到呢件事解決咧？咁我哋諗就係咁啊！我哋揾錢去買起佢咪冇問題咯，係咪？我哋好人嚟，因為佢壞人嚟啊嘛。咁但係唔係咁容易嘅，就咁後尾咧我哋嚇有冇惡勢力咧？咁後尾咧我哋就係話，我哋冇錢啫，揾啲有影響力嘅人咧。所以我哋其實當時咧就2個人說服咗梁振英同埋 Alex Jones。鍾逸傑咧2個用佢哋嘅名義咧就開咗個鄉郊基金，咁即係鄉郊基金咧當時真係斑馬同老連城傾過嘅，不過咧佢就話我好細個就好中意呢笪地方，佢有情感喺入邊，情咧就錢買唔到嘅，所以我哋就買唔成。咁但係咧咁因此咧就話我哋想揾啲嘢搞，咁咧就我哋氹到佢哋成立咗個鄉郊基金，咁咪阿鍾逸傑做主席啦。咁但係去到2013年咧。就政府入邊有人就提出話要開發郊野公園，咁鍾逸傑咧就覺得開發郊野係 OK 嘅，咁但係我哋其他啲人咧就覺得唔 OK 嘅，咁所以咧就阿鍾逸傑覺得自己係少數，咁佢就離開鄉郊基金，跟住就冇人肯做主席，咁變咗我做主席咯，就係咁啊！你話點樣撈翻嚟啊？就係咁撈翻嚟，咁咧就當時係我比較明顯出聲反對郊野公園嘅，咁其實我冇叫佢落台㗎，因為佢自己落咗台。就你又知道故事㗎，哦，補充下啫。超英講完之後咧，我哋要做啦。咁當時咧就2012年之後咧，我就作為呢個環境局局長咧，就將呢個大浪西灣第一次呢一個喺大浪西灣郊野公園中間有一個叫做 enclave， 即係一個不包括土地啦嚇，咁就係村民擁有嘅。我就將佢由呢個不包括土地咧納入埋郊野公園嘅範疇。咁當時咧過呢個立法會咧都唔容易嘅，因為立法會當時都有唔同嘅睇法。咁但係終於咧就我哋透過我哋好堅持嘅一個拉票咧，終於係啱啱
好驚險咁樣咧，係將呢個大浪西灣整全咁樣納入郊野公園，更加可以長遠保育。所以超遠講嘅嘢，我哋係會做嘅。我又要加多句。當時咧，其實喺投票之前咧，咁我哋就周圍去拉票嘅。就當時所有我哋能夠接觸到嘅咧，我哋都去揾過佢哋，叫佢哋投票嘅。所以咧，我就係喺前面講，喺後邊咧就冇人知喺度混水摸魚喺度搞嘢。咁咧佢哋就做明嘅，我哋做暗嘅。因為呢個就係民間嘅工作，不過我冇話過俾佢聽嘅。我哋再明再暗都做嘅政治。你有冇覺得佢哋係最佳拍檔啊？好嘅，俾掌聲佢哋啊！其實咧，即係我好欣賞佢哋啦，因為佢哋真係為香港咧出好多力嘅，即係喺環保啊，即係喺樹立一啲環保嘅標準啊，咁樣咧都係我哋嘅一個 role model 嚟嘅咁所以咧就多多支持。咁你哋繼續問啦，繼續問啦。唔問我哋講㗎咯。係咯，我哋講㗎啦，如果唔係。黃太你想問？我太太有冇先問？我哋今晚翻去食飯。係啊 ，KK， 你搞到我啊家庭有啲問題啊！佢成日話呢兩日做乜唔喺屋企啊？去邊度瞓啊？係咯，邊度瞓啊？大家好，廚餘結果都係點樣處理？未來廚餘嗰個廚餘咧就有3部曲。第一咧就最緊要嘅，大家食幾多嗌幾多，食幾多最幾多，食唔晒都咪嘥拎走，就咪做大嘥鬼咧係最緊要嘅嚇。咁國家我覺得幾好㗎，我哋做完大嘥鬼咧，國家主席咧都喺內地發展呢個光盤行動，香港人其實可以有呢個影響力㗎，當然未必係話我哋影響。第二咧就係呢個食物捐贈，呢度可以講嘅政策。當時我入環保署嘅時候咧，啲同事有一日問我：呀，有人申請過我哋嘅環保基金做呢個食物捐贈喎，支唔支持啊？咁樣環保署就梗係做環保嘅啫。食物捐贈係咪一個社福嘅問題咧？咁樣，本來同事咧覺得應該唔關我哋事。不過作為局長咧，有一個好處係可以有一個比較高嘅決定權。我話唔緊要啦，一雞兩吃啦，係咪？即係你又可以減廢減碳，又可以支持一個即係社群嘅關愛。所以自此之後，環保基金係支持食物捐贈嘅。所以我哋咧第二步咧就係將呢啲嘅剩食可以食仲可以食嘅就可以捐贈俾人，做到一個即係多元嘅好處。第三咧，我哋就建立一個香港廚餘回收嘅基建。因為同外地內地唔同，我哋係冇得堆肥為本嘅，所以我哋咧係用一啲嘅設施將廚餘變做能源。所以我哋而家有 O·1 啊、O·2啊等等，係先進設施將呢啲嘅廚餘咧變做一個嘅能源，再生能源。所以大家如果係有啲朋友屋苑嗰度有廚餘回收機嘅，盡量善用佢。我屋企都有做㗎，我太太好好㗎，太太食完飯咧就行去隔離嗰條村，因為我哋條村比較細咧就冇廚餘機置，所以咧如果附近有住廚餘機嘅，送去嗰度。通常而家香港嘅廚餘機咧就會最後咧送去我哋嘅環保署設施 O·1、O·2咧就可以轉廢為呢一個嘅能源。唔係，咪住。係，唔好意思嗱，我好欣賞今日呢個分享會嚇。咁其實咧，我都係一個環保人士嚟嘅。咁但係其實覺得咧，呢個社會進步咧，其實係帶咗好多同環保相反嘅概念。譬如好多人去淘咩，咁啊一大扎啲膠袋啊，一大扎嗰啲包裝啊，其實我都覺得哇，好似污染咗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其實我哋嗰啲由生活上，譬如你又真係好難到你去買杯麥記咁嗰啲。而家我開始點咧，我會睇下七仔同麥記，七仔嗰啲級咧係可以再即係嗰啲蛋殼做嘅，麥記嗰啲係膠嘅，咁啊冇辦法啦，我就去唯有幫襯七仔啦。即係其實呢個係概念問題咯。其實日常生活，其實係我哋點樣由日常生活開始，由最少嘢去做，有啲咩其實有啲 guidelines，我哋應該點樣去選擇？有陣時譬如去買嘢食啦，有陣時覺得，一去買嘢食又係一大扎嗰啲膠兜，嗰啲其實係可以都係回收嘅，我諗緊。因為佢就係得個樽，一係回收膠樽、鋁罐同埋紙，咁其實係咪應該相關嘢都可以？其實就係我哋生活嘅最少部分開始改變，至會有一個大嘅反響。好，我哋問多幾條，問埋先。問埋多一次過問埋，跟住一次過回應。阿千，你幫手答。講你講。我可以講下環保有咩益處？我哋一個人生活啦，煮多咗食唔晒，擺雪櫃啦，聽日啦後日，而家唔係食唔晒。呢個我住喺麗德村，我咪拎落去咯，有用咯，我又唔使夾硬老人家一個人生活就賺啦，身體好好多。好，講得好。嗱，我覺得剛才都有提到嘅，我覺得每一日就掟咗數以十萬計嘅膠樽落海嘅，咁啊啲然後咧就我哋食翻啲微塑膠，咁我覺得唔知點解好似冇乜人好着意處理呢個問題啊，唔該。好，最後我頭跟住可以回應下。一個 comment 一個問題嘅問題就係睇下兩位對電車嘅環保真正嘅功效係點樣，有咩睇法？另外喺廚餘嗰樣嘢，我都 sponsor 過一啲回收嘅，有啲好大嘅機構，即係唔好出名，五包鋪啊，或者酒店食自助餐嘅，食好多嘢嘅。
但係佢哋好擔心咧，如果出咗咩事咧，就俾人告。所以呢樣嘢始終，即係你零風險，呢個世界冇嘢係零風險㗎嘛。但係因為唔係一個零風險咧，就阻止咗好多 efficiency 嘅發生。即係講我記憶差，所以淨係最後嗰條問題。電動車本身唔一定係有用㗎，但係咧，我哋喺進入趨向零碳呢個目標，一定要經過電動車，因為咧其實達到零碳咧，其實主要一步就係第一轉絕大部分嘅嘢電氣化，跟住咧就將電嘅產生變做零碳化，咁就件事好簡單啦，即係兩步走。所以咧走向電動車係必須嘅。而家佢未，因為嗰啲電仍然都係燒煤出嚟，但係終於有一日可以係燒氫氣嘅，可以係太陽能嘅，可以係風能嘅。因此咧，就電動車係一個必須經過嘅階段。就你唔好講而呢一刻唔好去同佢拗話咩電池有剩，咁多個電池嘅話就一定有人回收嘅。所以嗰個一定遲啲唔係問題，而係嗰個關鍵過渡嘅啫。其他我發覺就我已經唔記得咗啦，所以要留俾我。我諗超英頭先講啦嚇 ，buy less buy better 咧係一個重要嘅。咁所以譬如話我同我太太出去即係拍拖嘅時候啦嚇，即係行街嘅時候咧，即係作為消費者咧，其實有得選擇嘅。譬如我哋咁啊，梗係自己 BYOB 帶水樽啦，行山啦。如果去一啲食嘢嘅，睇下邊嗰間餐廳啊，盡量係減少一啲即棄嘅塑膠類，呢啲都係大家可以選擇嘅一啲嘅做法嚟嘅。頭先你個問題，另外就係話，咁而家食物捐贈點睇咧？咁樣呢個係過去我做局長嘅時候咧，10年都處理呢個問題嘅。咁當然有啲地方好似紐約立法嘅，我哋香港咧就當時喺個政治環境之後咧，我哋選擇咗做一個嘅guideline，政府做個guideline，你咁樣跟咗guideline咧，其實大家都好似有一個已經係有個標準啊，有個準則咁啊。我睇翻而家廚餘呢個捐贈呢一個唔同香港唔同嘅組織啦，其實過去10年咧發展得唔錯嘅，所以阿水哥你擔心一樣嘢咧，而家應該係相對少擔心嘅嘢，係一個唔錯嘅。但我諗重點都係好似頭先阿芬姐係嘛？都係話大家一齊生活上點樣可以減廢減碳，同埋有一個即係 buy less buy better 點樣可以減少咧係重要嘅。補充下少少個塑膠嗰度，香港而家譬如飲品膠樽咧每10個咧就回收咗2個度，已經進步咗幾倍㗎啦。我哋做嗰時咧就即係1成都冇嘅，得幾個 percent 嘅啫。而家已經係接近每10個係2個樽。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10個飲品嘅膠樽8個都係即係迷失咗咧嚇，去咗堆填區咧，或者落咗海咧咁樣，呢個問題大嘅，影響個海洋個生態，以至我哋食翻嗰啲塑膠。但係大家咧唔知有冇知道喺我哋屯門環保園咧，呢幾年開咗一間叫做塑新生 New Life Plastic 嘅一個廠，呢個係全亞洲最先進嘅廠，係將我哋飲品膠樽咧係可以做翻飲品膠樽呢啲 food grade 嘅原料嘅。所以我哋喺中游下游已經係解決咗個問題，本來冇呢啲咁嘅出路嘅，而家有啦。最爭一樣嘢啫，如果大家真係有需要用飲品膠樽嘅，用完之後攞翻去回收，綠仔又好，一啲回收站又好，係可以令到香港每10個裏邊有8個迷失嘅膠樽係可以去翻正路嘅。所以答翻你問題，我哋香港過去10年已經建立咗呢個系統㗎啦。但係可以源頭減廢咧，簡直係唔用啊嘛。源頭減廢咧，就要大家喺呢個進修階段嘅朋友咧都可以去做。咁我同我太太咧已經係絕交㗎啦嚇，即係我唔係話我同佢絕交啊，係我哋已經係咁樣㗎啦嚇。咁大家都可以喺朋輩生活上咧都可以推廣，譬如搞進修嘅活動都可以做到一個邁向零廢嘅一個示範。當然學校都可以係一個任重道遠，大家一齊可以去做。阿應該有冇咩補充？成日都俾啲問題我嘅補充咧就係點解我哋兩個係搞保育啊環保咧，會走咗去搞鄉村啊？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奇怪嘅，即係點解咧？因為實際上咧，第一中國要備戰，打仗嘅話人走去邊度啊？一定翻鄉下嘅，因為喺鄉下咧有地有得食。我哋國家中國不會亡。記住錄低啊嚇！我係果啦嚇。所以其實咧，大家唔可能為鄉村係一個國家最後命脈保障嗰度。咁同環保有咩關係咧？其實喺1950年之前，呢個世界都係鄉村嘅人去城市揾生活。但係咧，去到1970年代開始咧，其實喺外國啊已經開始有個倒轉頭嘅流，開始咗嘅喺外國，因為佢哋發覺城市唔係人住嘅地方嚟啊！頭先等於唔知邊個話銀行唔係人做嘢嘅地方嚟嘅，咁於是咧。有啲醒覺嘅人又發覺喺城市生活咧，又搞出污染，又其實
人咧就變咗做隱形嘅奴隸咧，唔過癮。所以咧，其實開始有個回流去翻鄉村，因為鄉村係從土生活嘅地方。咁所以咧大自然，而且咧個生活過程之中唔會製造咁多廢物，又唔會製造咁多毒物，咁啊人都健康啲。咁因此咧，我哋呢啲咁嘅人咧，關心自然嘅人咧，漸漸會發覺其實農村呢個生活或者鄉村呢個生活咧係貼近自然啲咧。同埋同人嘅關係。係同埋人咧，人同人緊密嘅關係，包括嗌交。其實我哋兩個一進入條村度搞嘢，又發覺啲人都嗌幾多交喎。不過咧，佢哋就係一有外敵就槍口向外咁解啫。即係我哋兩個都要喺度學習緊一個 community 係點樣重新建立翻出嚟嘅，然後仲慘過新嘅 community， 我哋係有原居民 community， 有新嘅城市人搬入去，城市人搬入去咧，呢啲梗係好奇怪嘅人嚟嘅，竟然會決定放下城市入城市，所以個個都有性格嘅，好有性格嘅城市人，同埋好有性格嘅鄉村原居民、藝術家，咁咧我哋喺度學習緊點樣重建一個農村，一個社群。其實我哋學習緊人應該點樣生活，所以咧搞環境嘅人咧搞下會去翻人呢個部分，跟住咧咁辛苦搞為乜咧？就係琴日講過啊，成日都講人，就因為有個愛字搞落去嘅，就開始唔係講道理㗎啦嚇。咁咧就仲有1分鐘啦，都可以做個宣傳或者邀請啦嚇。咁咧就超英哥哋嘅組織咧就喺荔枝窩就搞咗呢個大約10年左右啦嚇。咁我本書都有其中一個故事就記錄咗超英哥同祖藍同其他人一齊做嘅嘢。咁我哋咧而家就話受超英哥之命咧，我哋梅子橋咧就要係即係幫手去成全一個發揚光大呢個荔枝窩嘅服務。10年前荔枝窩係冇人嘅，而家咧都有大約20個常住人口左右啦，所以得來不易。咁希望大家咧就可以KK 嘅帶領之下咧，揾個機會可以去荔枝窩，大家去實地去感受下同埋支持下。咁頭先講啦，10月4號有個維權對話喺荔枝窩。如果嗰日唔得閒嘅，唔緊要。喺 KK 嘅帶領之下，我哋可以再諗有唔同嘅場所，可以招呼大家。到時候超英哥一定會出席，我會跟你，好唔好？一齊好，多謝晒。嗱，我想補充下咧，即係我有個親人咧就做 MOSFET 嘅，知唔知 MOSFET 係咩啊？咁咧就係講緊呢啲新能源車咧。咁咧其實佢哋咧而家研發得好緊要啊！呢個 MOSFET 係一個好細嘅電池咧，可以直情係撻着，即係支持呢個電車去運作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即係一方面咧，即係嗰個所謂科技嘅進步咧，好似帶嚟好多問題。咁另外一方面咧，亦都係解決緊啲問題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即係人係有智慧嘅。我哋咧就一定可以即係好好地生活，好幸福咁生活。咁多謝大家，多謝兩位。最後啊，見我好，知道我初校校長有少少嘢啊，拜拜。我聽阿超英哥有一個好觸動我嘅位，就你講官字。因為我哋係叫天鳥啊嘛，你睇到我隻眼嘅喎，教頭咧，你講咗話8個可以係兄弟，我想聽多少少，有冇啲你觀鳥嘅嗰啲時刻，四目交投一啲嘅觀察、感悟同埋你嘅 inspiration 嗰類嘅啲你嘅經驗故事咧？哇！食飯時間咯，喂，呢度食飯時間啦。其實我覺得能夠隻雀同你互相對望咧，就已經 OK 㗎啦，就唔好諗太遠啦啫。佢竟然對你好奇喎！唔係諗住走喎，即係佢接受咗你啊嘛。即係我覺得我哋俾一隻野外嘅動物接受咧，咁覺得自己都幾好人喎，散發一個好人嘅光芒出嚟，感覺咗佢唔走喎。即係我覺得呢個俾自然接受呢個感覺係好過癮。好正。好，多謝晒，大家都做好人啊！好。